啦，喺呢度落嚟咧，我去雲海廣場啊，沿住呢條路去，其實巴士都到嘅。而家行去雲海廣場，經過嗰個水庫嗰個水壩，而家行入去個水壩嗰度影下相打下卡啦。水庫個水壩，呢度有啲廁所，幾靚幾得意喎。繼續行，而家去雲海公園啦。頭先咧就喺呢度梅沙尖，而家落咗嚟啦。呢度睇到個水庫，遠一遠嗰度就係雲海廣場啦，睇到啦。終於嚟到呢個雲海廣場啦，終於到啦。呢度就係雲海廣場啦，我終於到啦。好啦，而家行入去雲海廣場啊！喺雲海廣場望返去鹽田涌咧，喺呢度坐低行返去咖啡攤頭啊！呢個係洗手間嘅入口啊！哇，好夢幻。男洗手間，女洗手間，好夢幻。環湖棧道入口，行去睇下。呢個就係三洲塘水庫啊！有兩個靚女咧，就話喺呢度有條小路可以落山，就半個鐘頭唔使就可以落到地鐵站噶啦。坐車起碼要成個鐘先到，咁就試下行呢條路啦，小路。好啦，就試下喺呢條路落去啦。我話半個鐘頭唔使落到地鐵站噶啦。
路好得意嘅，有好多圖案喺度嘅，唔係好似啲三葉蟲啲圖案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落去。到山腳，差唔多到山腳咧，見到一條針木碎石路。呢度開始擺地攤啦，好多呢啲咁嘅熟食攤喺度開始開檔。